你呢個位同埋呢個位同埋呢嚿嘢，成包嘢都好犀利。咁啊，陣間我入口做咗你上面窒息嗰 part 先入呢條頸，同埋跟住再做一 part 咧，就係入去裏邊啲神經線啊，跟住先做個頭。得，總之做做到㗎啦。係啊。咁你陣間睇嘢啊，呢啲神經咧就會好好多啦。係咁面癱好多好好㗎啦。係啊，我哋有做面癱。係啊，我呢啲面癱影響多我哋。好，我大陸再先。我哋喺大陸都好多人有面癱啊。叔啊，幫我又係坐喺度幫我練咗啲鬆啲嘢先，好緊。如果太犀利咧，你就加少少油幫佢練鬆佢呢個。陣間我又幫佢入。慢啲冇咁快。你睇下低，呢隻手喺下低幫手掂一掂。呢度一嚿嚿，有冇感覺啊？好，我走先。有冇感覺啊？裏邊一嚿嚿嘢，摸你嘅時候。你影嘅時候冤咯。裏邊一嚿嚿嘢嘅就再睇下。金覺啊？金覺到裏邊一嚿嚿嘢。因為我以為係正常。唔正常嘅。哦，係。呢度一嚿。你可以過嚟呢度，自己摸下呢度，再摸下啲點，係咪？哦，你摸下得唔得㗎？可以。我幾特色喎。嗱，呢度，因為我隻手呢度係咪細咗啊？但係呢邊係咪脹好多啊？又好似。跟住咧，你喺呢度望，呢度，俾塊鏡自己望下，你會感覺到呢啲位細好多。頭先做嗰 part 係做咩㗎？嗰個肥頸咧，即係等於睡眠窒息嗰 part。呢度乜都細咗好多，嗱呢邊就好大咯，喺呢度都大好多啦，喺呢度都細好多啦。跟住呢邊就會，呢度啊，呢度做完咧對眼啊，呢啲位都會啲皮膚都會靚啲，即係佢冇咁濕得咁犀利㗎嘛。皮膚你個嘴條脷都有少少損損地，你知道㗎？假金嗰條咧，好熱氣嘅話，呢度幾多飛機係咁生㗎，支落嗰條咩啊？
感覺？酸咯，好酸。因為裏邊有塞都好犀利。 OK 嘅，係嗰個。幾多冇啊？都係呢邊大過呢邊。唔係呢度幾啊？而家唔係整塊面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即係變咗有啲干擾啊！有啲嘢。少摸下呢度，摸下後邊呢度，我唔覺得，再摸下呢邊，再摸下呢邊，係咪見好多？呢邊脹啲，呢邊細啲。有感覺嘛？個骨都細，啲座骨唔見咗嘅喎。係啊，慢慢慢慢褪。而家掃落係咪舒服啲？但係如果呢度掃落去呢度咪棘到犀利啲。佢呢度棘少咗好多。係啦，再打針多少少。佢都係有啲喺度打針咯。俾啲點針。呢幾嚿嘢燒。係啊，係下低嗰度縮咗轉翻到。係啊係啊。就要佢慢慢消失咗佢先啦。你哋都可以過嚟望下。呢邊面啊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呢邊面咁樣睇，你會見到呢邊窄咗，呢邊闊咗。睇唔睇到分別啊？你淨係攞隻手咁度下，同埋呢個闊肥好多嘅。就攞隻手去度下。你睇下，睇唔睇到？呢邊細咗，呢度咁樣度，呢邊係闊好多。戴眼鏡搭。眼鏡邊？唔係，我睇到有分別，但係因為我記唔到嗰個大細，但係好似平衡到就左右唔平衡咯。呢邊大家摸落去順好多啦，呢邊摸落去就呢度咪棘咯，就係。係啦，呢個反而係呢個。嗱，你過嚟摸下啦。佢上次嗰個朋友咪有一大嚿嘢喎。就摸呢度。要摸埋呢條線。有冇感覺呢度有嚿嘢？